Hello，大家好，我係 Vincent。咁啊，今日咧就2025年嘅9月5號啦。咁啊，有一單嘅突發新聞咧，就需要同大家去講一講嘅。咁事緣呢，就尋晚咧，就9月4號嘅夜晚咧，前總理他信咁啊搭飛機過去新加坡。咁啊，因為佢就話咧就要過去睇病。咁啊但係咧喺中途嘅過程當中咧，架飛機咧就突然間就轉向。咁啊，轉向咗去邊度咧？就轉向咗去呢一個嘅杜拜嘅。咁啊，各大媒體咧就爭相報導啦。咁其實咧，因為本身每一班航班咧，其實都可以 tracing 到佢嗰個嘅路線嘅。咁有啲咧就直情係用一個嘅實況去報導啦。咁啊，睇下佢嗰架飛機咧就飛去邊一度啦。咁啊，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梗圖啦出咗嚟啦，同佢開個小玩笑啦。咁其實就究竟點解又咁得意，咁可以咁引人注目呢？咁其實咧就要講翻起佢喺啱啱嗰個嘅判決啦，就喺2025年嘅8月22號啦。嗰個咧就係呢一個嘅侮辱皇室罪啦。侮辱皇室罪度咧，咁其實已經係判決咗咧佢係無罪啦。咁就個原因都係講緊係證據不足。咁而佢個女咧，咁阿貝通坦咧，咁亦都喺29號咧就被罷免咗落台啦。咁所以其實就現時佢哋所屬嘅黨派咧，就為泰黨咧就都形勢就比較危急嘅。現時人民黨啦，即係就之前嘅前進黨啦，咁其實佢哋亦都表明咗個立場，佢哋都會係站台喺呢一個嘅保守派，支持泰自豪黨嘅黨員啦，阿魯廷啦，就推佢為呢一個嘅總理嘅。咁所以呢，其實就而家呢，就為泰黨咧，基本上都冇乜定期㗎啦。咁他信呢，就本來就要喺呢一個2025年嘅9月9號啦，咁即係就仲有幾日呢，就一單案呢，咁佢都要去審理嘅。咁嗰單案係咩呢？就係喺泰國嚟講呢，就俗稱就叫做14樓案啦。咁呢件事呢，就要係追溯翻喺2023年嘅8月22號啦。咁啊8月22號呢，阿他信呢就結束咗15年嘅流亡生活啦。咁就當日呢，佢就即刻就被去送到呢一個嘅最高法院啦。咁啊亦都判咗案，就需要去服刑8年嘅。咁啊隨即之後呢，佢就送到去呢一個嘅曼谷嘅還押監獄噶啦。咁但係入獄呢，就僅係13個鐘啦。懲教署呢，就聲稱佢係因為高血壓啦、心口痛啦、血氧濃度低等等嘅健康問題啊。咁啊連夜呢，就將佢喺監獄呢，就轉移送去到呢一個嘅警察總醫院嘅。咁所以就佢就淨係喺個監獄裏邊呢，就係13個鐘嘅啫。咁其後呢，咁佢住咗喺呢一個醫院主樓嘅14樓嘅 VIP 病房啦，都唔係淨係 VIP 病房噶啦，咁啊 VVIP 噶啦。咁啊住落去之後呢，就6個月啦，180日裏邊呢，就完全從來未翻過去監獄嘅，純粹13個鐘嘅啫。而喺呢一個嘅期間呢，咁佢嗰個嘅判刑由原本嘅8年呢，亦都係減至1年。咁因為佢係得到呢一個嘅皇室嘅特赦啊，咁所以就基本上佢喺咁耐嘅過程當中呢，佢翻咗嚟呢，佢係冇坐監啦，咁亦都真係佢好似享受咗好多特權啦。咁正因為係咁樣呢，咁佢需要喺呢一個嘅事件當中，需要再去重新審理其實係咪真係權力過大？據泰國一啲嘅媒體嘅分析啦，即係如果他信呢，佢係被判無罪嘅話呢，咁冇罪咁冇問題啦，咁啊亦都可以繼續佢嗰個嘅政治活動啦，咁啊一啲為泰黨嘅勢力呢，咁其實亦都可以強化落去嘅。咁但係假如係有罪嘅話呢，咁就要判處額外多嘅刑期啊，咁啊1至5年，罰款撤銷個特赦，即係咧再加監。咁另外就他信就都會有機會上訴嘅，咁但係佢都70幾歲啦，76歲，咁所以都即係搞唔到幾耐嘅呢啲。即係呢單案裏邊呢，咁都有佢嘅支持者啦。咁當然支持者就係為泰黨嗰邊啦。咁佢哋都會覺得係呢一個係一個政治迫害嚟嘅。咁啊強調他信呢，咁啊一向都對泰國都係有貢獻嘅。咁他信嘅律師都話，咁其實佢都會係如期出席㗎啦。咁啊冇逃亡嘅意圖嘅。有支持就一定有反對啦，即係反對嗰邊就都係保守派啦，同埋一啲嘅公民團體，咁啊都係覺得呢一個嘅司法不公啊，咁啊覺得就你冇可能就有咁大嘅特權，話又特赦啦，咁啊又真係可以翻嚟都唔使坐監啦，咁所以就其實都好多人就聯想到佢係08年嘅時候呢就逃亡嘅事件嘅，有一啲嘅分析呢都比較中立啲嘅，就係會覺得就個政治衝擊呢其實就唔係好大嘅啫，咁但係個判決
決不利嘅話呢，咁就喺黨內嘅重組啦，咁有機會發生啦，咁亦都真係可能都會有示威嘅出現嘅。咁啊一啲嘅外媒呢，就譬如路透社啦，都會覺得就呢個都有機會係屬於權力鬥爭嘅一部分。當然啦，呢啲都只不過係一啲新聞上面嘅報導同埋媒體上面嘅分析啦。咁我哋最主要即係睇翻阿他信佢自己本人係點講啦。尋晚佢就係坐私人飛機咧就去新加坡啦。咁但係就因為當中係轉咗航道啊，咁所以咧佢就自己咧喺個 X 個上邊咧就發表咗佢自己嘅言論嘅。咁我哋大家睇下佢係講咗啲咩咧？今日我本身打算去新加坡揾翻我以前喺外國睇開嘅醫生做身體檢查，但係泰國嘅入境處嗰度，佢哋竟然拖咗我成2個鐘。其實我已經打贏官司，取消咗出國禁令，而家理應同其他嘅泰國人一樣有正常出入境嘅權利。飛行途中，機師就通知我，因為俾入境處就拖延得太耐啦，導致呢架飛機趕唔切喺新加坡實里達嘅機場關門之前降落。咁呢個機場主要係俾私人飛機用嘅，咁我每日咧就係開到夜晚10點鐘嘅啫。既然冇得喺新加坡降落啦，我就決定叫機師改飛去杜拜啦。因為喺杜拜我有長期睇開嘅骨科同肺科醫生，而且仲有機會去探望一位差唔多2年冇見嘅朋友。等杜拜嘅機場批准降落期間，機師仲要喺空中陪船多一陣，直到批准咗之後先至可以轉向杜拜。我嘅計劃咧都會喺9月8號返到泰國噶啦，因為9月9號咧我要親自去法院應訊嘅。嗱，以上嘅聲明咧就係阿他信咧佢自己喺 X 上邊嘅發表嚟嘅。咁究竟9月9號咧，即係仲有4日啦。咁其實他信會唔會佢翻去泰國受審呢？咁我哋就真係可以去慢慢睇下究竟個事情個發展會係點樣啦。除咗佢呢一個嘅14樓案件之外啦，咁好多人去關心嘅就係佢呢一架嘅私人飛機啊。咁呢架私人飛機呢，就係呢一個嘅龐巴迪嘅高寶7500。咁呢個係乜嘢嘅私人飛機呢？呢一架私人飛機咧就係出自呢一個龐巴迪公司啦，咁係加拿大咧一個交通運輸設備嘅製造商嚟嘅。咁旗下咧就除咗有飛機之外咧，咁亦都以前咧有營運開呢一個嘅火車業務嘅。不過現時咧就已經係賣咗俾法國嘅 Alstom 啦。呢一架嘅高寶7500咧，可以話係目前全球最頂級嘅私人嘅公務機嚟嘅。喺2018年咧就投入服務啦，2024年底咧就已經係交易咗啦，交付咗超過200架飛機。咁啊以驚人嘅航程啦、寬敞嘅機艙啦，同埋一個極致嘅奢華而聞名嘅，可以被稱為空中嘅勞斯萊斯嘅。咁啊佢入邊有啲咩特點呢？佢嗰個特點咧就係個航程咧最長就係7700海里，咁即係14260公里。個航程咧，具體啲講就可以喺香港直飛去到紐約，即係我哋啲平民咧就最多就只能夠坐一啲比較大型啲嘅客機咁啊，先至可以直航去到咁遠嘅地方。作為私人嘅飛機嚟講呢，有咁遠航程呢，就真係非常之犀利嘅。作為頂級嘅私人飛機啦，即係一啲嘅基本嘅設備啦，咁其實都已經係一定有嘅。即係譬如入邊一啲嘅俱樂部套房啦、會議室啦、餐飲區啦、娛樂區啦、睡房啦、仲有一啲嘅機組人員嘅休息區啦，呢啲係必備嘅啦。仲有一個咧就非常之獨特嘅，就叫做 Newage 嘅零重力嘅座椅。咁呢個零重力嘅座椅咧就真係參考咗咧就呢一個太空人咧喺無重力嘅環境之下嘅自然坐姿啊！呢一種嘅姿勢咧就可以平均分散身體嘅重量啦，減低呢一個嘅脊椎同埋肌肉嘅壓力。咁唔知係啱乜啊，總言之就好舒服啦嚇。咁另外就因為呢一架飛機可以長時間停留喺空中啦，咁所以其實佢亦都有一啲減時差嘅科技啦，就譬如呢一個嘅 Sol-L 應該係咁讀。咁入邊有呢一個嘅照明系統咧，就可以模擬日光，幫助咧調整呢一個嘅生理時鐘，非常之厲害。飛機嘅機翼咧，亦都係特製嘅。佢嗰個機翼咧就叫做 Smooth Fast Wing， 咁可以大幅減少嗰個顛皮啊，咁即係坐得舒服啲啦，唔使搖得咁勁啦嚇。
咁一啲嘅基本嘅設施啦，基本得嚟有豪華嘅設施啦，廚房啦、雪櫃啦、微波爐啦仲有一個嘅大型嘅圓窗啦、WiFi 啦，咁呢啲嘢就基本嘢啦。嗱，總之就係全部都係一啲最頂級嘅配套嚟㗎啦。咁我哋即係最主要即係留意翻佢嗰個嘅價錢啦，佢嗰個售價係幾多呢？就係7500萬美元，換算翻係港幣嘅話呢，就係5.8億嘅港元。咁除咗買飛機個成本呢個價錢係特別高之外呢，其實佢最主要呢，佢每一年嗰個嘅營運成本亦都非常之高嘅。佢每一年嗰個嘅營運成本同埋嗰個維修嘅費用啦，咁都要幾百萬美金嘅。即以上嘅使費究竟係作為一個國家嘅元首啦，定係跨國嘅企業啦？係邊一啲人係先至可以有能力可以負擔得起呢？我翻查咗啲資料呢，就真係好有趣嘅，咁所以就喺呢一度呢，就同大家一齊分享下。首先第一位呢，就係美國嘅 Kylie Jenner。咁 Kylie Jenner 咧就係美國嘅社交媒體嘅名人啦，咁亦都係一個企業家啦，就係呢個 Kylie Cosmetics 嘅創辦人嚟嘅，總資產咧就大概有10億嘅美金㗎啦。咁而佢呢一架嘅飛機咧，佢比較聞名嘅地方咧就係佢將成架飛機咧就塗上呢一個粉紅色啦。而喺2024年嘅飛行次數咧亦都超過100次嘅，咁包括咗一啲嘅加州啦、歐洲啦同埋澳洲唔同地方嘅，算係比較一個高調嘅持有人嚟嘅。另外就仲有美國歌手夫婦啦 Jay-Z 同埋 Beyonce 啦，咁佢兩個加埋嘅資產咧就大概有30億美元嘅。演員嚟計就有 Matt Damon 咧佢嘅資產就有1.7億美元。而另外咧就仲有澳洲嘅礦業大亨 Andrew Forrest 啦 ，Andrew Forrest 咧佢個總資產咧就大概有160億美元。不過由於佢係用離岸公司去持有呢一架飛機啦，咁所以具體嘅註冊號咧係冇公開到嘅。作為世界級嘅首富啦，咁其實都唔係太中意好高調咁去暴露自己嘅行蹤嘅。所以 LV 嘅 CEO Bernard Arnault 啦，咁佢之前咧就曾經都擁有過一架嘅高保7500，咁但係後尾就因為唔係好滿意喺 Twitter 上面咧，就好多人去追蹤佢嘅飛行路線啦，暴露晒佢嗰個嘅行蹤，咁所以咧佢就賣咗佢啦。咁而家咧就主要係透過租貸個私人飛機去出行嘅。而 F1 車手咧 Niki Lauda 咧，咁亦都係呢一個嘅龐巴迪嘅品牌大使啦。咁不過佢就自從喺2019年接收咗呢一架飛機之後咧，咁不久之後佢就與世長辭啦。除咗一啲個人嘅擁有者之外啦，商務咧亦都有非常之多嘅。咁譬如咧 VistaJet 啦，佢就係全球最大嘅商用機隊擁有者，擁有18架嘅高保7500，服務對象咧主要係一啲嘅高端嘅租貸用戶，咁常住喺西歐同埋中東噶啦。另外就仲有 NetJets 啦 ，NetJets 咧就多過係17架啦，主要喺北美嗰度營運，可以就提供一啲嘅租貸嘅服務嘅。另外勞力士咧亦都擁有一架嘅高保7500，主要係用一啲嘅高層嘅商務旅行嘅。大家都睇到啦，以上嘅個人啦，又或者係一啲嘅商業機構啦，佢哋嘅規模啦，佢哋嘅資產咧，亦都係非常之龐大嘅。而到底他信咧，佢係擁有幾多嘅資產呢？喺福布斯2025年7月發布嘅泰國50位最富有人士嘅排名當中，他信嘅排名咧係喺第11位，而佢嘅資產總額咧就為21億美元，大約為735億泰銖。喺他信嘅生涯當中啦，佢喺1987年咧就創辦咗呢一個嘅 Shein Corporation。Shein Corporation 咧旗下包括咗最大嘅網絡商啊，咁就係呢個 AIS。喺2006年嘅時候咧，佢將呢一個 Shein Corporation 咧就入邊嘅股份就賣咗俾新加坡嘅公司。他信喺呢個交易當中咧就獲利咧就19億美元嘅，咁而喺呢個嘅交易裏邊咧，佢亦都免資本利得稅，咁所以咧就引發咗即係非常之大嘅爭議嘅。其後咧，佢擁有嘅房地產公司就係 SC Assets， 咁入邊佢都有個控股喺度嘅，主要咧就由妹妹英祿佢去管理，咁近年嘅表現都算係穩定嘅。除咗一啲泰國嘅企業之外咧，他信咧亦都喺全世界各地咧擁有好多唔同嘅投資啦，咁所以咧佢嗰個身家咧，即使喺呢一個嘅政治環境底下咧，佢都可以保持到有增長嘅。所以今次突然間喺呢一個嘅審訊之前嘅幾日，佢係飛去新加坡，咁但係突然間就改咗個航道，係咪正如佢本人所講呢？佢自己會喺9月9號翻去受審啦，定還是當日呢亦都會有其他唔同嘅意外去發生呢？咁
我哋就可以放長雙眼去睇睇當日究竟會發生係點樣啦。咁啊，如果佢冇翻到去呢，又要再俾人通緝過，又要再展開呢個流亡生活噶啦。所以喺9月9號之前，我哋再摸下發生，睇下呢幾日有啲咩變化。